好啦，大家都成日聽到一命二運三風水，咁運氣如何獲得呢？或者點樣增強你嘅運氣呢？嗱，一命二運啦，咁一就條命啦，命可唔可以改呢？咁之前我都講過，其實命可以改，但係命可以改係極之難，即係唔係話我做多少少嘢，我努力啲，或者我選擇咩賽道可以改到命。命就係其實等於你嗰套戲個劇本定咗，你拍緊嗰套戲你要改呢，係極之難，但係絕對可以改嘅。OK，咁我之前都講過啦，可以有興趣睇翻我之前講嘅錄音啦。咁但係今日講運氣啦，咁運氣係咩呢？咁一命二運喎，運氣係排第二喎，係嘛？咁運氣係咩呢？咁今日解答運氣之前，亦都有先講一句説話啦。咁中國傳統有句説話叫天道酬勤啊嘛，係嘛？咁天道酬勤呢句説話呢，其實係啱一半嘅啫。好多人講話選擇比努力更加緊要。咁如果天道酬勤係啱嘅，咁所有牛都被天去酬勞啦，係嘛？牛係最勤力啦。咁好多即係工作好辛苦，可能做啲體力勞動嘅人，咁佢亦都受到天嘅酬勞啦，係嘛？咁但係事實又好似唔係喎，咁所以選擇比努力更加緊要，咁又係咪一定啱呢？咁如果你揀一個啱嘅方向，但係你完全唔做嘢唔努力，咁又啱唔啱呢？咁所以成件事就係其實要合乎一個度，個度係咩呢？你又要揀啱方向，你又要努力。好啦。咁去返個主題啦，咁咩叫運呢？其實運氣呢，就係我一路主張嘅一個叫 Golden Circle， 咁呢個都係我一路講財道嘅核心嚟嘅，即係天地人三樣嘢結合，天就係天賦啦，地就係嗰個趨勢啦，人就係你嘅激情啦。咁點樣會攞到啲運氣先？就係你做一啲好有你自己覺得好有激情嘅嘢，咁你先至會繼續願意去做，繼續持續去做，繼續孜孜不倦。就算有錯，你都會改進，你會每日都會諗下點樣會做更加好。即係簡單嚟講，你要揾出你嘅激情，或者你要做緊你有激情嘅嘢，又或者將你而家做緊嘅嘢變得激情，你要發掘嘅激情出嚟，即係你會覺得哇，越做，總之你持續做係開心嘅，佢係滿足嘅，個內在狀態係。Hello， 多謝你聽到呢度啊！如果想繼續聽埋落去呢，歡迎去 Patreon 登記會員啦，亦都有更多深入嘅內容，同埋我哋係一個靈性同財富自由雙收嘅一個 community 啊！期待見到大家，拜拜。